大家早晨啊！琴日咧就系、是、香港 DSE 放榜嘅大日子，咁啊前日咧就是、小学升中派位，咁连续两个啊考试放榜嘅日子咧，当然咧不少人有压力噶啦，包括咩呢？当然系学生啦，跟住家长啦，原来而家老师校长都有噶喎，咁啊逐个讲啦。嗱咁啊，学生考试咧就啊尽咗个力噶啦，其实就。等放榜咧，都係幾淒涼嘅。其實啊，即係究竟考得好唔好咧，同自己預計嘅成績有冇出差咧？啊，所謂有冇失手啊？啊，最慘呢樣啊！如果你預咗啊，本死無大害嗰啲，梗係冇乜事啦。但係最慘就話你個期望越高，如果有差距嘅話咧，就會好失落嘅。啊，咁當然啦，就細路哥或者年青人喺呢個咁嘅重要嘅時刻咧，係好需要佢身邊嘅家長。啊，或者嗰啲朋友啊，佢支持嘅師長都係啦。咁但係最大問題咧，就而家啊個家長咧對呢個壓力咧嘅處理都係好有問題啊。咁可能對仔女嘅期望亦都相當高啊。咁如果啊一時控制唔到自己嘅情緒咧，可能或者個小朋友啊或者個年輕人考得唔係話太理想，佢就會覺得你冇鬼用嘅嚇，俾咁多書你讀啊。好多時候我哋聽到呢啲説話噶。啊！我哋老一輩成日都有噶啦，嚇嚇，俾咗咁多栽培你咁多，你考到咁樣俾我睇，啊咁就慘啦！啊咁都好多時候咧，亦都喺呢段時間咧，我哋都好要留意啊考生個情緒狀態啊，因為如果啊佢覺得自己真係好冇用嘅時候咧，有時會諗唔通啊，走入死胡同咁啊麻煩噶啦。咁啊點樣可以幫助大家去諗呢樣嘢咧？就話我哋大家應該睇清楚係咪考試就定咗個前途先。大家啊，好多啲嚇，我哋而家啲名人啊、高官啊，或者成功人士，每每都喺呢個時候出嚟同提大家噶啦，即係話啊，考試只係人生嘅一部分嚟嘅啫。啊，考得好固然開心啦，考得唔好亦都好多出路嘅。所謂路條條路，大路通羅馬噶嘛。咁啊，講佢哋唔係就咁講你氹你嘅喎，咁啊實際上係噶。咁你睇下好多成功嘅人，真係佢哋考試唔係好叻嘅啫，係嘛？唔係好多個啊狀元嘅啫。咁但係當然喺傳媒界裏邊咧，尤其 DSE 咧，就會訪問好多狀元啊，你點讀書法啊，點叻法啊，平時點樣啊？當然被訪問嘅狀元梗係好開心啦。但係啊，考得唔好嘅，見到咁樣嘅時候咧，嚇、啊、有時即係所謂吃不到的葡萄是酸的，心裏是酸溜溜。仲有一樣嘢，周圍破學校啊，嚇、啊、想當年咧都幾十年前啦，我哋嚇諗翻起考試啊，真係要撲喎。啊！你啊，中學啊、小學都係要啊，要揾考得好，咁啊，梗係啊直入啦。啊，咁考得唔好，即係圍破學校喎。有時真係唔收，就係好彷徨啊。其實電視嚟影到嘅，我覺得呢、這個嚇、啊、我哋香港差唔多四五十年嘅教育制度，點解仲係維持一個咁樣嘅態度或者咁嘅制度，令到啲學生、家長啊，甚至師長咁辛苦咧？嚇、啊！咁啊，講翻話翻講回頭，學校。都有壓力的其實、啊、我都接觸很多老師或者校長，原來他們說呢考生即是那些學生考得不好呢，他們都很大壓力的、啊、校董會有時會責怪說做什麼鬼、啊、去年我們這麼多個 A 或者這麼多個、啊、這麼高分，今年就差了這麼多的、所以那些 panel 老師、啊、每個 panel 每個系都會很大壓力的、啊、所以呢其實在這幾天或者這幾個禮拜呢，其實呢香港除了不要說外圍的環境，還是考試、啊、這個題目呢已經充斥了很多很多的、啊、應該有或者應該不應該有的壓力的。大家面對這個時候呢，一定一句說話，冷靜一點咯，大家冷靜一點，學生也要冷靜一點，考生冷靜一點，家長冷靜一點，老師校長也要冷靜一點、啊、成功失敗是一個相對性的東西、啊，咁亦都頭先都講咗啦，其實好多真係你如果呢方面讀書，有啲人係真係唔係一個長處。考試我哋而家嘅考試仍然為是一個叫做背讀啊或者念，雖然話而家有通識嗰啲嘢啦，但係都係背書啊讀書嘅多啊。咁好多人唔係好叻呢樣嘢嘅噃啊，有啲人第啲中意做手作啊，或者做畫畫，或者做啊即係啊設計啊嗰啲好叻嘅，第時大把出路啊。同埋而家政府都整咗好多啊非學位啊，或者一啲其他啊藝進啊，或者副學士學位，
要升学其实不是那么艰难，但最重要你们明白自己的兴趣在哪里、啊、家长也要明白到仔女的长处在哪里、啊、有时我们不可以勉强说、啊、我医生很什么的，读医生很好的，你一定要读医，但可能他都不喜欢读医的，有些人看到血都害怕的，那么怎么去读医呢？是不是不可以勉强的、啊、所以呢在这里奉劝大家呢，就说样样呢尽了力就可以了，所谓尽人事听天命、啊、听天命意思就做到了，顺其自然咯、啊、不要给太大压力自己，不然很容易压出一个情绪的问题。如果大家都是觉得不是挺明白的，想找一些简单的减压方法，看回我们上一集、啊、我们介绍的肌肉放松的减压神功五式，大家就可以减压的了、啊、今天跟大家讲到这里，第二天再谈过。